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嚟到深圳北啦，因為咧一陣咧我就會去惠州啦，咁啊嘆下世界啦，同埋食下嘢嘅。咁咧而家咧就準備上去坐高鐵啦。嗱，咁啊高鐵咧我就會坐呢班係啦，喺5號 A 就去汕頭呢邊嘅 G6328去汕頭嘅。Later。好啦，而家咧準備高鐵車咧準備嚟到啦，咁啊跟住咧就上車啦。咁咧就會先去屏山啦，跟住咧下一站咧就係惠東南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坐2個站嘅啫，好快到啦。車程咧大概40分鐘到嘅啫。好啦，坐咗40分鐘嘅高鐵咧，嗱嚟到呢個啦，惠東南站啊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啦，惠東南站。哇！天氣非常之好啊。咁咧我就當然嚟到咧要食下嘢啦。咁啊〜我就係上網咧揾咗一間咧老字號嘅海鮮檔啊，就喺巽寮灣嘅。咁啊，惠東南站咧比較靠近呢個巽寮灣。嗱喺惠東南站咧一出嚟咧就會見到一個叫做去巽寮灣嘅 H8嘅公交車嘅。咁啊，大家咧可以喺度坐啦。咁而家咧就等司機咧開車啦。Later。嚟到巽寮灣啦，就會見到啦，好多呢啲海鮮大排檔啦，好多嘅唔同美食啊，非常之多。湖南菜又有啦，當然唔少得呢啲啦，去游泳嘅服裝啊、水泡啊，哇呢啲小朋友嘅泳衣啊咁樣。嚟到呢個啦，巽寮村啊，個餐廳咧就喺附近嘅。而家去睇啦，好啦，就嚟到啦！呢間咧叫做好味道啊海鮮大排檔嗱，咁咧我就上網咧睇到有個88蚊嘅2至3人餐啦，海鮮餐啊，咁啊嚟試下係咪有伏啦？係啦，見到好多本地人都喺度揀緊一啲海鮮啊，哇！有啲蝦啊咁樣啦，有啲八爪魚啊、金槍啊咁樣嘅，非常之多海鮮。波士頓龍蝦都有喎，見到。好，咁啊嗱，而家咧入去睇睇，同埋揾個位坐下啦。嗱，全部都係本地人嚟喺度食嘅。咁啊，聽負責人講都話有成20年嘅招牌㗎啦。我而家就去睇睇啦。環境咧非常之大啊，都有成10幾張台嘅。海鮮炒飯。仲有啦，呢個啦，手打墨魚餅。另外咧，呢個咧就係醬爆魷魚，手打紫菜墨魚丸湯，仲有呢個薑葱炒蟹。誠信贏天下，哇！有好多獎狀喎。中午12點半嘅時間咧，見到啦，哇！爆晒棚啦已經。哇！即係本地人咧，一定係識窿識路啦，所以咧嚟呢間咧，我覺得就真係冇錯啦。見到佢呢個餐啦，就5道菜嘅，咁啊2至3人餐88蚊嘅啫。嗱，咁我就唔揀嗰啲蝦啊嗰啲啦，我就食魷魚嘅，係啦。咁啊亦都有鮑魚啦，同埋蟹嘅。咁啊呢度揀1個餸啦，跟住下邊咧就3個餸啦。3個餸咧有海魚啦、花甲啦、生蠔啦、墨魚餅啦、扇貝啊、茄子煲啊、小炒肉同埋時蔬。咁我就揀咗生蠔、扇貝同埋花甲。咁墨魚餅係點解唔揀咧？因為咧收藏打卡咧就得送啦。咁仲有咧就係呢個啦，招牌海膽炒飯，咁先至88蚊啫，哇，非常之抵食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嚟齊啦，哇，6個大餸啊，咁多樣嘢咧，先至係88蚊咋，大家你話抵唔抵啦？香煎墨魚餅6個，哇，炸得咧好金黃啊！海膽炒飯啦，嗱見到啦，都有啲海膽煲喺嗰啲飯上面嘅，粒粒分明嘅。呢個咧就醬爆魷魚啊，啲醬爆味咧，哇好大陣味啊，真係咧爆晒出嚟。呢個咧薑葱炒花甲啊，見到咧爆晒出嚟，全部咧哇好多肉啊，份量好足。仲有呢條啦，蒜蓉蒸生蠔，總共有6隻嘅，哇啲蠔咧好大隻，好鮮甜啊！最後呢味咧就係粉絲蒸扇貝啊！嗱，總共有6個粉絲，哇，非常之鮮味啊！上齊菜啦，呢度咧6個大菜啊，哇，6大順，咁啊只需要咧88蚊啫，咁啊因為我都係
平台嗰度買啦，非常之多嘢食啊，真係啊！咁啊，大家試下先，而家試下啲味道啦。嗱，見到啦，呢個流粉絲扇貝，哇，非常之大啊！嚟一個試下先，哇！啲粉絲啱啱蒸嘅，好蒸熟嘅，即叫即整嘅，哇！幾大嘅，啊一碟有6個嘅，係啦，試下先。鹹鹹嘅味道啊，咁啊，扇貝咧好大粒，好爽滑，鮮甜味道。啊，唔知係咪喺附近嗰啲海，即係雙魚灣啊，或者係雙寮灣啊呢邊度，即係打撈翻嚟㗎啦。咁啊，應該正常呢啲就新鮮嘅嚇，所以咧好大嚿。咁當然啦，佢哋就粉絲咧就真係份量多㗎啦。咁啊，當然扇貝咧唔會話好大粒嘅啫，一口啦，一口咁嘅味道。咁啊，份量夠啦，起碼都抵食啦。好，跟住咧嗱，試下佢哋呢個啦，醬爆魷魚筒啊，係啦，係咪真係咁醬爆先？試下。咁啊，有好多魷魚啦，有啲菜啊，有啲葱啊咁樣嘅。咁啊，仲有啲少少嘅辣椒，咁但係會唔會辣咧？係啦，試下先。魷魚細細嚿咁啦。但係入邊咧，原來啲魷魚味咧，啲肉咧好滑嘅喎，估佢唔到。好，辣椒，啲青椒嚟嘅，完全唔辣嘅喎，咁啊，仲有啲葱啊，咁樣配襯。好，繼續啦，嗱呢個咧就係蒜蓉咧蒸生蠔啊，嗱咁啊，佢哋有生蠔啦，同埋鮑魚嘅，咁啊我就揀咗生蠔嘅，咁啊大家。因為你知啦，生蠔好啲啊嘛，係嘛？好，咁啊，試下佢味道先嗱，都係即叫即整嗱，見到啦，啱啱走完咧，又有一輪，又一間，係啦，哇！即係唔係話好大隻，咁但係咧嗱，蒜蓉味咧就十足，大隻咁樣。好，我試下啲味道先。咁啊嗱，一碟咧就有6隻，其實都夠兩三個人，每人2、3隻都夠啦，係嘛？咁啊嗱，呢度一口包，哇，好鮮甜喎，真係完全冇沙嘅喎入邊啊！咁啊同埋個蒜蓉味咧，唔會話好突出，咁佢只不過係一個襯托嘅味道咯，啱啱好做得，唔錯嘅做得嗱。好，下一道味菜咧就係呢個啦，薑葱炒花甲，好大碟啦，又係，哇！嗱，咁啊全部都係有肉㗎，唔係話即係陪襯嘅嗱。好，試下先。好啦，食花甲咧最緊要就係有肉，如果唔係咧，即係得個搣，得個剝嘅啫，得個睇同埋，唔算話好大㗎，細細粒，鹹鹹地嘅味道啦。咁同埋就少少地。咁呢啲咧襯啤酒嘅話就好啦，我覺得大家如果一班人咁樣食下呢啲花甲。好嗱，跟住呢碟咧就係啦，香煎墨魚餅有6嚿嘅。咁啊呢個咧其實就亦都係套餐度，但係咧我就唔用套餐嗰度揀啦，因為咧我就係用收藏打卡咁佢哋咧就可以免費送啦，即係變相咧我就多咗一道菜啦。墨魚餅咁啊做到咧好似麥當當嗰啲餅咁樣，有少少辣辣地嘅味咁樣，可能佢加咗啲胡椒喎，咁煎得都幾脆嘅，咁我見咧網上面咧有啲人咧就會加少少茄汁，係啦，就真係當好似麥 X 雞咁樣啦，6嚿啦。好啦，嗱，掛住食其他嘅煮餸咧，其實佢個海膽炒飯我都唔記得食啊嚇。咁嗱炒到咧好大碟，咁我見到咧起碼都有3、4碗到嘅，係啦。嗱頭先講過啦，佢哋啲海膽咧就滲喺佢啲飯嘅面上邊，
然後就再加少少嘅葱花咁樣去炒嘅。炒出嚟嘅感覺咧，因為有啲海膽咁，我覺得就有少少鹹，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一般啦呢個飯，有食到啲海膽嘅粒粒嘅味道。Later. 哇！終於食完啦，真係抱住個肚嚟食晒啊！真係，飲啖茶先。哇！真係呢個88元嘅我可以講係6道菜嘅餐咧，真係非常之抵食，份量夠。咁即係大家有海鮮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大家亦都可以揀話唔食即係醬爆魷魚嘅，可以揀皮皮蝦啊，或者蟹啊都得嘅。咁我唔中意即係周圍整啊，所以就冇整啫。咁今次呢個咧，呢一餐咧真係我覺得係非常之抵嘅。性價比嚟講咧，5蚊嘅話一定係5蚊嘅啦。美味嚟講咧就正常啦，4分到啦，係啦，4分嘅美味就係啦，因為啲海鮮咧唔算話好突出，咁正常，但係都好味嘅。咁環境咧，我覺得就呢度咧就非常之熱鬧。嗱，咁我就12點左右嚟到啦，而家係點半，我都食咗個零鐘，因為我都慢慢食。見到啲人咧，真係而家1點半啦，隔離咧俾大家睇啦，哇！真係仲係非常之多人嘅，所以咧佢呢間咧真係叫做老字號嘅店咧，大家如果嚟到惠州咧，即係食海鮮咧，我真係建議大家嚟呢啲老字號嘅門店。因為本地人都嚟食嘅話咧，即係唔會輸㗎啦，係嘛？咁大家咧可以參考下啦，同埋就話價錢非常之抵。哇！你呢餐我依家如果喺香港食嘅話，你冇1000蚊都走唔甩㗎啦。係啦，呢度咧係100蚊都唔使所以咧性價比絕對冇得頂㗎啦。咁大家嚟到巽寮灣呢邊咧，可以嚟呢間啦，好味道大排檔。咁我而家咧就去其他度玩下啦，下集咧再介紹其他嘅影片俾大家。如果中意呢啲類型嘅頻道咧，記得喺留言話俾我知啦，亦都就話我呢一餐大家覺得性價比高唔高咧，可以發表下意見啦。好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